係幾好食喎！嚟北京嘅呢個值得一試。紫江園嘅奶皮子酸奶，8蚊一杯仔，15蚊兩杯，梗係食兩杯啦。係幾好食喎，好滑，咪酸奶味咯。但係咧，佢啲味又係控制得幾好喎，又唔會太酸，但係真係好滑。呢度就八達嶺長城，跟住呢度呢，第一間紫江園嘅奶皮子酸奶站，唔錯，啲酸奶真係好滑好好食。嗱，呢次北京旅遊呢係由都會山莊贊助，我哋都會山莊專食新鮮無花果雞，凡係預訂食無花果浸雞就送黃鱔煲仔飯一煲，好多黃鱔㗎，足足有5碗飯。星期六日一定要提早預訂啊，分分鐘冇位啊！我喺都會山莊等你哋啊！